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元宇宙賽馬頻道嘅時間。咁馬不停蹄，近排嘅賽事比較頻密。聽日又係跑馬嘅時分啦。聽日係跑9場賽事，快曲 B 欄頭場6點40分就會開跑噶啦，咁大家留意翻啦。咁講翻聽日嘅賽事先啦。咁啊，我揀咗場比較低班嘅場次同大家傾一傾，就係第二場啊。第二場第5班1200萬嘅途程，咁喺呢度咧就唔講嘅大熱門，因為始終大熱門今次抽個檔位都比較靚少少咯。咁啊，講另一隻，我覺得有少少冷味嘅，講一講先。想同大家品提就係呢隻8號嘅上教啊。咁啊，今季已經跑咗3次啦，都算做個 pattern 都算做正常啦。咁啊，留意翻呢隻馬，其實上季咧，佢喺呢個廖康明馬房咧，係連續喺4班入邊咧打碟贏咗2次賽事。咁啊，跟翻佢呢個賽績，其實喺翻呢個班數入邊咧係好着數。咁你聽日其實同佢鬥放嘅馬真係唔多喎，呢度你睇翻。咁變咗，我覺得有少少冷味咯。加上已經呢3月賽事已經熱身足夠啦。咁另外上次專登刻意跑1000-4根本就係唔啱路程嘅，擺到明咧就係想喺呢一場速擊嘅。咁呢隻同大家高度重視先，我覺得呢隻馬可以買少少 win 添嘅。係啦，咁再講一隻係咩？再講咧就係隻7號。嗱，呢隻木火龍區咧，我記得我上季咧，咁啊季初嗰陣咧，我就俾過一次大家，唔知大家有冇印象？咁當時咧，我俾3隻翻嚟咧，都中晒嘅，而且條 Q 都非常之好分。咁呢一隻馬熱咗一場身咧，聽日就跟咗個好靚嘅檔位咧，分分鐘佢係有機會入嚟嘅呢隻馬。咁啊就第二隻要講第二隻啦。咁第3隻要講咧就係隻飛雲。咁佢喺上次嘅賽事入邊啦，就熱咗一場身啦。本應就唔係好中意呢隻馬嘅檔位，但係因為尊重佢今次落班，咁啊上次又唔係跑得太差，咁啊搏佢希望即係賺少少級數而入圍啦。咁就俾4隻啫，聽日就咁多，係啦。咁啊上教大家可以買少少 win 試下，大家贏多啲啦。今集就講到呢度。